你好啊，我係阿 Jackie 林小姐啊。而家嚟到天聯咧，介紹你睇一個銀主盤。呢輪好多銀主盤啦，連天聯都有啦，開始呢個新嘅銀主盤嚟嘅。建築面積係3560尺，實用面積係2009尺嘅。花園有1374尺。呢間屋嘅入伙年期係2009年嘅12月嘅。呢間屋嘅業主咧係一手買入嘅，佢係以3471萬買入嘅。呢個位置就喺二期啦，二期就共有199個盤嘅。一期同二期咧就各有各嘅會所嘅，二期嘅會所就大啲，有室內泳池嘅，咁可以同一期共用嘅。而家嚟睇下呢個銀主盤啦。呢度咧就係佢前庭嘅花園嚟嘅，前後花園夾埋咧係1374尺，2層式，連天台嘅。呢個蓋咧就佢自己搭出嚟嘅，同埋咧佢呢個廚房，呢個係廚房位啊嘛。佢個廚房位咧係做咗少少出嚟嘅，有2個嘅入契車位咧，就可以由自己嘅花園咧落去嘅，係地下車庫嚟㗎。而家我睇咗個車位先啦。呢度就係佢地下車庫嗰個車位啦。呢啲玻璃咧，同埋呢隻門咧，都係自製嘅。本身呢度係乜嘢都冇嘅。佢廚房就可以出到前庭嘅，我哋入去睇咗個廚房位先啦。佢呢度咧都有啲漏水情況嘅，要自己做嘅。呢個中島咧有個洗手盆啦，有個煮食爐咧，呢度係自己加出嚟。個廚房加大咗好多嘅。呢度有個房咧，原先係工人房嚟嘅，同埋2個洗衣機都係擺呢個位㗎。另外仲有一個洗手間。啲本身都係煮食爐位嚟嘅，佢只換咗爐啦，抽油煙機。呢邊咧就係飯廳，佢飯廳同客廳咧係錯層式設計嘅。最遠呢個閘咧就係喺街入屋嗰個閘嘅。呢度就係大門。呢度咧仲有個洗手間嘅。呢個位置咧本身係一個緊嘅玻璃窗嘅，咁佢而家拆咗，可以通到去花園嘅。咁佢喺呢個位置咧就做咗一個房。呢間房仲做咗個企缸，可以沖到涼嘅。呢個位咧本身係後花園嚟嘅，佢而家將個後花園咧就做咗一個廳。你睇到呢個大飯台啦，同埋後邊有啲桌球台。佢幾乎係做晒成個花園嘅，佢成個花園做晒咁滯嘅，即係側邊咧就剩翻條路，側邊可以行到去後邊，行到去側邊嗰邊。
呢一層客飯廳連花園咧介紹完㗎啦，睡房就喺晒2樓。而家上去睇下，樓上2樓咧原裝係3個睡房，其中2個係套房嚟㗎，仲有一個偏廳嘅。呢個睡房嘅景觀係好好嘅，佢望出去出邊咧就遠望就係大閘口入嚟嗰邊嚇，咁又望到會所嘅，前邊係冇樓遮住嘅。呢個睡房咧係一個套房嚟嘅，望嘅景咧同隔離嗰個細房係一樣嘅，大家都係向北嘅。呢度個浴室咧就唔係浴缸嘅，佢係花灑浴嘅。呢個下浴室咧都係花灑浴㗎，冇浴缸㗎。呢層咧原本有個偏廳嘅，而家睇下偏廳先，佢咧就將佢間咗一個睡房，而佢望嘅景觀係望翻去街入閘嗰邊個方向。呢個咧就係最大嗰個睡房啦，亦都係主人房嚟嘅。咁佢喺側邊呢度咧就抽咗一位咧，就做咗嗰個衣帽間嘅。佢露台望出去咧就係前花園啦。咁你去見到佢下邊呢度白色呢個棚咧，就係佢自己做出嚟嘅，就係我哋行落車房嗰個頂嚟嘅，同埋佢有啲位置咧係嗰個廚房僭建咗出嚟嘅。呢邊嘅方向係向南嘅，佢仲有一個大浴室嘅，有浴缸，有企缸，仲有一個雙洗手盆嘅。呢一層咧就3房2套，仲有一個偏廳，佢偏廳就改咗一個睡房嘅，即係變咗4個睡房啦。樓上就係天台，而家上去睇個天台。呢個天台咧就1層過嘅，而家行緊呢邊咧就係前花園嗰邊，呢邊望山嗰邊嘅方向咧就向南嘅。呢個位置下邊咧就係主人房嚟嘅。望住自己嗰條街嗰個樓景啦。嗱，呢個位置咧就係嗰個冷氣機嗰個散熱器。嗱，銀主盤咧見到呢啲櫃咧，佢係唔會幫你清理嘅，你係要自己負責㗎。而家行緊去後邊嗰邊係天台。呢邊嘅天台咧就向住後花園嘅，即係做咗個大廳嗰邊嘅位置。喺呢度咧，你會望到前面係冇樓嘅，全部都，亦都睇到二期嗰個入閘口嘅，同埋睇到個會所嘅。呢邊就向北嘅。嗱，呢度咧係有啲深圳嘅大廈，唔知你睇唔睇到？呢度咧就係河上鄉。有啲私人樓嘅，同埋有啲政府樓嘅。喺古洞北嗰邊，未來古洞北站咧都係喺嗰邊嚟。成間屋介紹完㗎啦。咁銀行開價咧就2300萬嘅，佢咧就唔使拍賣嘅，暫時唔使拍賣嘅。咁啊點樣做法咧？你出價咯，出價出票咯。咁啊佢就要係價高者得嘅，都好踴躍嘅。一開盤第1、2日咧都20幾台客去睇呢個單位㗎啦。你有興趣嘅就揾我啦。好多謝你睇個視頻啊！希望你為呢條片點個讚、分享及訂閱我個 YouTube channel 頻道。有興趣嘅打電話俾我或者 WhatsApp 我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